嗨，我係卉卉，今日我會用黏土嚟整水仙花。呢朵花比我想象中難整一啲，屋企有隻貓貓唔可以養花㗎，唯有用黏土嚟整啦。我今次用嘅係樹枝黏土，因為佢乾咗之後會變硬，容易啲定型。將呢一塊長嘅葉彎彎地咁樣放，等佢定型。喺花徑嘅中間插入一支鐵線，如果你冇鐵線嘅話都唔緊要嘅，等啲黏土乾咗之後變硬咗都 OK 㗎。等嗰邊晾乾，我哋整咗一朵花先。朵花其實係好容易整嘅，係咪呢？而家呢，我哋將個花徑都完成埋佢。用新鮮嘅黏土將底部斑駁嘅位遮住，唔遮都唔會太醜樣嘅，隨意啦。然後整一個花托，
將花同埋花徑連接。我覺得我將呢一個部分搞得有啲複雜，如果你哋諗到啲更加容易整嘅方法，可以話俾我聽啦。再加少少顏色。我要整多幾朵湊成一盤，新年就用呢個嚟裝飾我屋企啦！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